餐廳飯店全部俾你睇，拆走，全體上咗小話睇過嚟。上次電飯煲焗雞之後，邊個都可以做，邊個都做得好食。今日用電飯煲做一個反響最大嘅叉燒，4個字總結：爽、滑、甘、香。呢道餸你可以做，第日做9大簋都可以啊！開波，專業嘅嘢，專業人做啦。樂哥啲叉燒唔係屋企整嗰啲喎，我哋用啲靚嘢，大佬。擺隻嘅梅頭肉啊，又叫第一刀，起雪花嘅，啲肌脂肪咧喺晒啲肉裏邊嘅。記住啊，同豬肉佬講，我就要買梅頭肉。呢嚿做叉燒咧，點整都唔會鞋啊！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叉燒咧就醃一醃佢先嚇，蒜頭啦，然後咧南乳啊，呢個咧叫叉燒醬啊，因為佢啲香味啊，嗰啲醬味喺晒裏邊，俾啲花生醬啦嚇，咁香啲嘅。呢個咧又係好嘢嘅，我哋整叉燒咧離唔開啲五香粉啊，放少五香粉落去，俾少生抽啊，咁最後咧個顏色靚啲就俾少老抽㗎。俾3匙羹糖落去，有豉油、有糖、有醬，呢個叉燒先好食。成個配方擺咗喺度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撈落先啦。嗱，叉燒離唔開米酒啊，因為酒同肉咧係非常之配合嘅。嗱，咁將佢撈勻。嗱，色澤咧已經好靚啊，呢個色澤。啲叉燒咧就將佢掛晒醬喺度啊。嗱，咁成個咧就放喺個保鮮櫃裏邊咧雪1個鐘頭。咁呢個叉燒就入味啦。好啦，1個鐘頭啦。咁我哋開始喐佢。嗱，將啲葱咧鋪底，一個整佢香啲，第二個咧唔好俾電飯煲黐住佢嘛。之後咧，我哋放啲叉燒落啦，盡量攞平佢啊，鋪平咧佢受熱均勻啲唔得。嗱，啲汁唔好倒咗佢啊，放埋落去，整佢喺呢個加熱過程中咧吸收喺叉燒裏邊，咁咪好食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鋪喺度先嚇 ，OK， 就咁煲飯得㗎啦。定時35分鐘，我哋再嚟睇佢。好啦，到中式火，全程35分鐘啊，我哋打開睇睇先啊。哦。因為叉燒咧，佢醃咗之後咧，有啲水啊、汁啊，但係應該講得幾香。好啦，咁我哋切咗先，斜切咧就冇咁硬啲，咁寫上嚟咧個質感好啲。好啦，大功告成啊！咁我哋電飯煲啲汁咧就淋翻上去，啲汁都好香啊！咁我哋試一試下，哇，甘香，滋味十足，使咩燒臘店咧自己做更加好味。我諗送飯送2碗啊！呢個叉燒4個字總結：爽、滑、甘、香。勤力啲咧，咪落樓斬嚿大叉燒咯；但係懶啲咧，就跟住落嗰做啦。我係覺得好食啲嘅。電飯煲叉燒，而家開始由你做起，咁簡單都唔做，笨啊！